好啦，大家好啊！咁見到我玩串機都一段日子啦，但係接觸 PV 真係好多年。咁好彩 DJI 啦，先至讓大家好快地接觸到咩叫 FPV。基本上識飛航拍機嘅，基本上就知㗎啦，咩叫 FPV，甚至都飛到 FPV。無論 Avata 又好 ，Leo 都好雖然佢唔係真正 FPV，但起碼都有個感覺概念喺度。對於去上手真係 FPV 嚟講咧，係相對較容易嘅。咁我哋中意就自由花式啊！你見我飛到咁，一般人都覺得頭暈嘅。但係對於我一啲睇開嘅、見開嘅尤其 Red Bull 嗰啲就冇乜感覺啊。但係自己飛嘅時候都幾刺激嘅，由一個零嘅開始到而家有咁樣嘅實力，都係即係有咁嘅能力咧，係覺得好滿足嘅，好自嗨嘅時候都係好少數嘅。咁我哋揀嘅地方都盡量咧唔好有人嘅地方，甚至會避開人群啊。所謂因為我哋飛 FPV 咧，好顧及到他人感受，我唔想俾人投訴或者同人哋嘈，冇乜意義啊！嘈完之後抽到嚟咁，大家唔好玩我冇意思嘅。大家你翻去呢一個位而都會見翻嗰條友啊！所以咧大家都互相就下啦。咁你見到我咁樣花式飛咧，其實就自由加花式。咁我哋嘅遙控咧都係好重要嘅，所以你斷信號啊、斷圖傳啊，咁而家反而斷圖傳係好啲打個掣GPS 反模式定一定點定一定神咁樣驚定驚咁。但係如果你話遙控丟失或者遙控信號錯誤咧，就好 Q 大鑊嘅，真係好 Q 大鑊，因為可以令到部機咧炒向人群，或者部機咧鎖唔到，不停喺度彈下周圍撞嘅。咁你而家見到去到呢個位咧，就係等緊我 friend 嘅出機啦。咁我呢個森林入面得2個人嘅啫，飛嘅人得2個人嘅啫。咁一路都有啲信號嘅干擾，呢個干擾咧係好少嘅，但係間中會多啲強烈。但係呢個好難去決定嘅，但係得我2條友飛嘅啫。咁大家都用 O4 Lite，咁我就5寸，佢有3寸機。咁我而家咧就等緊佢出機，就大概意思就係你追。我追佢或者佢追我咁啦，我而家出機啦，咁着咗電噶啦。咁你發現咧，好似起價，呢個唔係一個 effect 嚟，係真係干擾緊。咁DJI 圖傳就會無論係 DJI 好模擬圖傳都會有呢種情況，只不過死得快啲就死得慢啲咁解嘅。咁你見到個左下角咪右下角啦，右下角個碼率咧都40幾嘅，但係唔正常嘅呢個40幾。正常如果咁樣干擾法應該得幾 Mbps 嘅咋。但係所以話俾大家知，呢個數字咧係不能參考嘅，不能做一個只係參考唔可以讀準確嘅數字。所以呢個干擾呢個率咧到底幾多，呢個碼率幾多咧，都係一個參考嘅啫，唔可以度佢作準嘅。所以唔係好似我哋過 USB 過 file 咁樣，而家係100 Mbps 噶啦，咁等5分鐘就過晒噶啦，咁唔可以做參考嘅。所以而家一路都干擾緊。咁但幸好咧，你見電池咧，中間電池下面嗰度咧7:100同埋99咧。就係我個遙控器掟翻俾呢一個飛機裡面嘅信號係咪100%？至於下面咧有個信號40幾咧，佢接收到呢個指令咧，到底明唔明咧，清唔清晰咧？就係呢個。咁一般我係接近嘅時候咧，大概就60幾嘅。咁如果跌到去負或者接近大概20以下啦，即係話俾你知，其實你個信號100%我收到。即係你俾100文件我都收到但係我睇唔明裡面啲乜嘢所以咧有2個信號做參考嘅，7:100係代表信號健康掟過去，下面個信號係代表我能唔能夠清晰知道你做乜嘢，就係咁啦。咁如果你 DJI 嘅遙控咧，基本上呢度咧係拎㗎啦，拎㗎。咁你見到我有經驗啦，就可以 hold 定一個位慢慢飛啦。咁一拎法咧，我現場咧根本就飛唔到啊，因為你好窒啊。你每前一步咧都好艱難，但係如果你用 DJI 遙控咧，係應該係大塞車嘅啦。咩叫大塞車？我一路都射緊信號過去，但係一路都收得唔係好清楚。但係因為 DJI 遙控咧，佢唔會話俾你知而家信號收到啲咩情況。咁如果內地嘅網友曾經都試過咧，就係一路飛一路窒，以為翻嚟啦咁樣，咁一路嘗試修改嗰個方向令佢翻嚟就唔係就地降落。咁因為拎緊咁但係要拎緊嘅時候咧，佢嗰個指令咧好差，叫佢打左，佢係都唔係好想左咁樣。咁突然收得清楚嘅時候咧，頭先你打緊左嘅100%咧，全部收翻。咁所以部機咧就搏命向左，係咁向左撞。
咁因為呢啲自組機咧就唔係 DJI 機啦，一丟咗信號就停一停，佢自己會翻嚟，甚至 hold 咗喺度。咁你行埋去收到佢就會你人手接管翻。因為 PB 就唔係嘅，有信號就正常冇信號，一係墮機，一係撞周圍撞嚇。所以信號丟失呢樣嘢咧，我哋就好注重、好緊張嘅。咁一唔好彩咧，就可能撞向人群嚇。因為部機如果你冇一個指令佢上鎖，部機一路彈走嘅。所以大家要知道遙控重要性。